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今日我哋有一個特別嘅任務啊，就係參觀呢一間美國大牌子嘅單車鋪。我嚟之前呢，已經預先打咗電話同佢哋傾咗，可唔可以錄影嘅？佢哋話係冇問題嘅。咁今次呢，就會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啦，同埋揾個員工嚟介紹下 Trek 牌子嘅幾部公路車。你好啊，頭先我打個電話嚟噶啦，就同阿 Greg 傾過下，想睇下公路車方面有啲咩選擇，唔知你幫唔幫到我呢？可以，冇問題啊。你通常喺邊度踩單車噶？我通常都係喺屋企附近嘅郊區踩，大多數都係山路嘅，爬山爬得好多嘅，所以會想揾一部較為輕，飛輪最好32或者以上咯。咁你對我哋嘅單車熟唔熟悉噶？我本人就唔係太熟悉，我聽過有兩部主要嘅單車，一部叫 Evander 啦，聽講呢一部呢就係專注爬坡嘅，另外有一部咧叫做 Madone， 係算係攞嚟比賽用嘅，流線型啲嘅。係 Madone 咧就可以話係一部較為快嘅，專係攞嚟比賽用嘅單車，但係唔代表唔可以攞嚟爬坡咯。個設計當然較為流線型啦，但係如果你想揾一部較為輕嘅、最輕嘅攞嚟爬山嘅，同埋配呢個大嘅飛輪 Evander 咧就會比較適合啲。我哋仲有一部叫做 Domani 啦，就比較重少少嘅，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講求輕量化嘅，攞嚟爬坡嘅 Evander 係一個最好嘅選擇。OK。咁呢兩部邊一部先係 Evander？ 係依部橙色，呢一部就係 Evander。咁 Evander 有冇分唔同品種㗎？當然有啦，睇下你用邊一款嘅配件啦。我哋眼前呢一部呢，就係 P1 嚟嘅，算係較為高級嘅，通常都係跟 Ultegra 或者以上嘅。個編號呢，就係 SL6。你對呢個組件有冇啲咩要求啊？其實105同埋 Ultegra 嘅分別唔係好大，係除咗個重量，但係我寧願俾多少少錢揀部跟 Ultegra 嘅。OK，咁我諗你係想揾碳纖維嘅車架係咪啊？因為你想較為輕嘅。係啊，碳架啦。OK，咁我諗你係想揾一部 SL6 或者以上嘅。咁 SL 係咪代表碳架嘅呢個稱呼？係嘅。頭先你剛才話下邊嗰部叫咩名話？呢一部叫做 Domani 啊，呢一部較為重啲咯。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攞嚟爬坡嘅，我哋唔會建議買呢一部咯。但係都唔等於你唔可以攞嚟爬坡，都係唔錯嘅。呢個車架係咪鋁製㗎？我哋有兩個選擇俾你嘅，碳架或者鋁架。呢個車架係為走長途而製嘅，佢加埋呢個叫做 ISO Speed。個車架後方呢一兩邊咧係可以屈曲，做到呢個避震嘅功效嘅，踩落去冇咁蹬啦，舒服啲啦。除咗踩公路，亦都可以踩碎石啊、gravel 嗰啲咯。個前叉係超闊嘅，可以容納啲好闊嘅單車胎，40mm 都冇問題嘅。我見到呢兩部都係碟剎嘅，你哋會唔會有呢個 C 夾嘅版本啊？我哋而家推銷緊嗰啲所有都係碟剎嘅。哇，係咪真係話以後你哋唔會再出 C 剎㗎？
大致上係噶啦，我哋唔會再速噶啦，因為呢個碟剎呢就俾到嗰種較為高嘅制動力，同埋喺彎位度可以更加遲收油，個力度容易掌握啲啦，同埋任何天氣、任何情況，碟剎都係好啲嘅。我哋本公司就寧願犧牲少少重量嚟換取更加好嘅制動力咯。OK，咁呢啲新單車呢，有冇跟保養㗎？當然有啦，個車架呢就係終身保養嘅，而個碳拎呢都有2年保養嘅。其他方面嘅嘢呢，例如個組件啊嗰啲呢，就係跟翻廠方即係 Shimano 啦提供嘅保養啦，即係2年嘅都係。其他會燒毀嘅嘢，例如車胎啊、巴帶嗰啲咁啊，就冇保養嘅。OK， 我有另一個問題想問你啊。咁我聽聞呢，因為肺炎呢，令到好多人都做多咗戶外活動，就多咗人踩單車。我聽講話所有單車鋪呢都冇乜貨，好難攞到貨。唔知而家仲係咪咁樣呢？係啊，真係而家呢都仲係好難攞到貨啊！但係都要睇翻下你要邊一款啊，同埋你個單車嘅 size 啦。OK， 咁如果我揀到一部我想買嘅單車，咁你哋又冇貨嘅，咁要大概等幾耐到呢？其實呢，如果我哋鋪頭冇貨呢，就唔等於真係冇嘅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分店啦，同埋唔同嘅供應商可以安排速遞過嚟我哋呢一個地點。都係嗰句咯，要視乎睇下你揀邊一款單車，用邊一款組件同埋個尺碼啦。咁如果你選擇我哋呢一個 P1 嘅，即係度身訂造嘅，係可以俾你選擇唔同嘅配搭嘅顏色啊、拉花啊咁嘅。通常咧，你揀 P1 咧就冇等咁耐嘅。OK， 咁我另外一個問題想問你嘅。我聽人講咧話 Track 嘅單車咧係台灣製造嘅，係咪真㗎？我覺得應該係真嘅。OK， 我冇其他嘅問題啦，唔該晒。冇問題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條短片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